咁啊，頭先都即係講咗少少煙草啦，咁啊提及到啦，就係呢一個話赤馬紅羊劫嘅網台真相。即係有啲人咧會覺得，喂，赤馬紅羊劫屌關我 Q 事咩？係咪？嗰啲打唔打仗嗰啲，咁你頂多你話係嘛？好似最近伊朗嗰啲局勢咁，老實講，可能牽涉到石油啊，即係或者啲投資嘅角度，咁當然就關我事啦。咁但係我問題就係，如果我冇投資或者我少投資，或者我基本上我就係擺落啲基金度，或者點嘅話，關我 Q 事咩？咁啊，其實唔係噶。我都講咗啦，同網台係息息相關嘅，你要記住 ，OK， 係同網台息息相關，亦都係琴日我所拍嘅嗰一集嘅一個延伸嘅版本，就係話俾你哋聽啦。赤馬紅羊劫，即係當然啦，佢只不過係一個名啫，即係你要記住，有時我覺得有啲嘢咧，即係大家唔好太過去深究，喂，嗰樣嘢，哇！赤馬紅羊劫，即係如果假設啊，即係例如好似7月5號，即係當時上年咧，咪講話嗰個咩預知夢啊嗰啲嗱。本身我之前我都已經有講過噶啦，我唔係完全太認同嘅，即係嗰個咩預知夢啊、日本大地震啊嗰啲嘢，真係我已經講過噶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我想話俾你聽，最搞笑嗰樣嘢就係本身嗰個所謂咩so-called預知夢、日本大地震，喂，係個作者發夢，跟住然之後佢就寫咗落本漫畫嗰度，跟住慢慢然之後咧，嗰個作者咧都發覺，咦，吹得大咗喎，咁啊跟住咧就自己咧調整翻嗰個說法啦，咁你就可想而知咧，係咪？咁即係吹得太過神嘅話咧，就即係唔得嘅，咁但係啊，咁確實有一啲嘅玄學家啦、師傅啦，咁啊真係就喺度講咗話，喂，例如7、8月確實就有啲危險嘅事情會發生，係嘛？咁即係8月咁樣，咁有啲人就話地震啦，係嘛？可能有啲師傅又點樣啦？咁但係喂8月咁地震係啊，震咗去邊啊？震咗去俄羅斯咁樣，係嘛？咁你會話喂，屌都唔係喺日本，喂咁老實講有啲嘢唔係確實真係神到咁嘅，即係你問我唔一定係100%嘅。係咪先？咁當然啦，你亦都睇到個意象就係，喂，咁上年8月咁，大家都歷歷在目啦，係嘛？即係嗰啲黑雨事件，落雨落到唔停，成個月都係咁落，喂，咁嗰啲都算係準啲啦啩，係咪？係嘛？薛斯利啊，多謝你啊，喺加拿大一邊食飯一邊聽直播，多謝你，係嘛？所以有時我覺得咧，其實即係唔好咁介意，唔好確實，喂，一定要包中咁樣，即係你自己都做唔到100%包準啦，係咪？你點解一定要要求人哋要包準咧？人哋唔係100%，跟住你就話人神棍啦咁樣。OK，anyway 啦吓，即係我認為咧就係呢一個 so-called 所謂嘅赤馬紅羊劫，其實佢反映一個時勢吓，呢一個時勢就係即係究竟啊嚟到2026年啦嘅今天啊，同埋嚟緊啦嗰個世界係會變成點咧？嗰樣嘢喺我自己嘅角度啦，琴日我都已經即係點咗呢個題噶啦，就係我認為啊吓喺網台界啊，我純粹 focus 喺網台界吓，就係留港派同埋外地派嘅一個對立。然後當然啦，仲有咧就係一個親中派同埋宏觀派嘅對立啦。先講親中派同埋宏觀派先啦。嗱，親中派同宏觀派當然就喺以前就係講緊一啲黃藍嘅嘢啦。但係當然啊，時至今日都話啦，仲講黃藍唔係嘛？大家都愛國嘅時候，你仲邊有顏色分嘅啫？係咪？頂籠就係講深淺嘅啫嘛，係嘛？究竟係深紅啊、淺紅啊，定係啱啱好紅啊，定係鮮紅啊，係嘛？定係咁樣啫嘛，係咪？咁所以。即係已經冇再分黃藍噶啦，咁但係喺個局勢上面睇咧，就係呢一個親中定係宏觀派嘅。即係你例如好似有時嗱，我當然啦，你話即係軍事嘅嘢，我識條鐵咩？係咪？咁有啲即係你例如可能例如華記正能量之流咁樣，半年前係嘛，佢就講佢就話屌老味呢啲收皮啦，即係美國呢啲啊收皮啦係嘛，一支東風5號啊射過去啊，佢死撚咗啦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唔識啦，係嘛？咁但係東風5號未射去，咁但係你見到啊，現在啊特朗普佢哋一出招係嘛？咁即係3個鐘就捉咗人哋個總統啦。跟住然之後，伊朗你睇下現在基本上全部嘢撳住。咁當然確實嘅，即係軍事狀況咧，好多嘢大家都唔知嘅，純粹都係睇 media 即係一啲無論係傳統 media 啦，或者可能係一啲在地嘅真實嘅傳媒報導又或者外國嘅傳媒報導，再翻譯成香港嘅一啲嘢講下呢樣嘢嘅時候咧，即係遲啲啦我都一定會爆料嘅，因為呢樣嘢係永遠係落在我心嘅烙印入邊。即係喺2019年啊、2020年啊，究竟邊啲 YouTube channel 收撚咗錢咧？咁樣，咁我會同大家講嗰樣嘢，好嘛 ？OK 咁好啦，親中同埋宏觀派咁仍然當然啦即係有啲人有啲 YouTube channel 嗰啲就會係好繼續講啲咩東風5號啊，唔知乜嘢啊，點樣摧毀你啊之類嗰啲啊，係嘛？
好啦，咁當然啦，亦都有啲即係喂睇嘢比較宏觀少少嘅，係嘛？喂，我哋唔好沉醉於喺嗰個夢想當中先。屌你東風5號，即係講得難聽啲，我哋連個樣都未見過，係嘛？就算連個樣見過，但係個問題就係佢又未做過實習，未做過乜嘢，佢淨係話俾你聽，佢拍完條片俾你，跟住之後同你講呢支東風5號有幾勁啦，佢都真正都未用過，係咪先？係嘛？咁你呢啲，所以呢啲全部都係發夢嘅嘢嚟嘅啫。呢啲叫開口說夢話嗰樣嘢就。係咪？咁所以呢個簡單啲講嘢係一個即係一個對比啦。OK，咁啊同時啦就係呢一個嘅留港派同外地派啦。呢個係一定係越演越烈噶啦。嗰件事就，亦都大家睇嘢嗰個分歧啊，係會越嚟越大嘅。無論喺今年啦，或者下年啦，或者甚至乎將來啦，呢個一定係越嚟越大嘅。因為始終嗱，即係正如我咁講，例如我自己嘅評價啦，好似例如我即係坦白講啊吓。中性地去講啊，例如我對劉定堅嘅一個睇法啊，我對劉定堅嘅睇法，喂，即係佢每日佢都喺度出片，就不停喺度講就係香港玩撚完，香港撲街了，香港大鑊啦，香港冚家產係嘛，即係之類呢啲。總言之，當然首先第一呢啲係標題吸睛啦。係嘛？呢啲係標題黨嘅做法，但係其次就係你確實你又聽到佢每次佢都真係喺度講香港有幾撚慘，香港點撚樣大鑊，香港死撚得啦咁樣。係，我明香港係死撚得，香港係好撚大鑊，香港係冇希望，我都咁講啦，我都講香港係冇希望嘅嗰件事係 OK， 但係同時我哋都講台灣都冇希望嘅啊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冇希望還冇希望啦，都有程度之不同噶嘛，係咪？有一句說話咧就叫人走就茶涼嘅，你永遠你唔喺嗰個地方咧。其實咧，你真係好難完全100% 去了解到嗰個當地嘅情況。即係例如，即係我咁講啦，我用翻我自己嚟做例子啊。OK， 喂，我好熟台灣啦啩，係咪？即係如果你知道我嘅一啲嘅一路以嚟嘅情況嘅話，咁你知啦，我好熟台灣啦啩，大佬。但係啊，當然喺某一啲位，即係台灣發生嘅情況，我都係 O 撚咗嘴啦，係嘛？即係例如假設啊，韓國瑜點解之前咁多票啊？咁當然你話喂，我梗係知啦，咁但係你都係事後先知啫，係咪？好啦，跟住你話啊，點解賴清德之前嗰個叫做咩大罷免啊？點解會衰到一動都冇啊？咁樣，喂，你喺香港你睇到嘅嘢就永遠都係唔夠你喺台灣睇到嘅嘢喎，嗰件事係咪？所以你長期係你喺英國嘅，你長期你喺日本嘅。你又好難，你完全100% 知道晒香港現在嗰個真實嘅情況。咁當然啦，即係以劉定堅佢幻想力同埋創作力咁豐富嘅，咁佢梗係就可以寫到一個好嘅故事出嚟啦。就算佢唔係寫到一個好嘅故事出嚟，佢都可以憑佢手上嘅資料，然之後去保留實為，用佢嘅創意去填翻嗰啲窿窿啦。咁但係都講咗個重點啦，嗰啲全部都係佢嘅創作同佢嘅創意啦。就並唔係真正嘅資料，再加上分析啦。講完就係咁啦，係嘛？咁所以，喂，你人不在其地啊，即係始終咧都係有層隔膜喺度嘅嗰件事就，所以即係呢個就留港派同埋外地派咧，呢個分裂只會係越嚟越大嘅。尤其是即係可能例如外地嘅咁嗰個睇法，冇話好與唔好嘅，冇話好與唔好，而係佢哋睇嘢嗰個角度啊。佢平時睇開啲乜嘢啦，同埋就係佢有興趣去睇乜嘢啦，啱唔啱？就係咁解啫嘛。咁所以呢個就係喺我認為啦so call 嗰啲咩赤馬紅楊劫之下所衍生嘅狀況啦。OK， 早晨啊 Wendy， 早晨啊黃教固，早晨啊 Linda，Hello 你好啊。好啦，咁啊講下第二點啦。第二點啦，咁呢個係一個引子啫嚇，網媒嘅分裂又係一定會發生嘅。咁我當然我舉咗啲例啦，咁但不過呢啲當然都係咸豐年前嘅嘢，但係咸豐年前嘅嘢就係我話俾你聽，就係當時都已經係咁，嚟緊就更加係咁啦，嗰樣嘢係咪？即係如果我話到俾你聽，第一點啊，個世界多變啊，係嘛？咁當然其實世界多變啊，嗰個局勢嘅變化係好多嘢唔同，咁當然亦都會令到大家嘅睇法唔同啦。大家睇法唔同嘅時候，自自然然就會有一個無形嘅對立或者一個實際嘅對立。又係啦，唔知有幾多以前香港人網嘅一啲觀眾朋友喺度啦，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啦？蕭若真正喺呢一個嘅叫做網台界分裂或者網台出走啊，大家記唔記得？並唔係蕭王子啊，其實真正其實係蕭若元對當時嘅足球節目，大家記唔記得啊？好有趣喎呢個，我係啱入去
就出走啦，咁好笑啊呢樣嘢。唔係喎，睇下先。我都死啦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唔係喎，好似我喺度喎。即係 anyway 啦吓 ，anyway 啦。好啦 ，John Now，hello 你好啊。當時大家記唔記得嗰個足球節目叫咩啊？足智多謀。咁啊係有阿迪啊、傑斯仔啊咁樣嘅。咁啊仲有一啲嘅主持啦，我唔記得咗啦。咁但係就係因為啦吓，即係有一啲嘅事情唔知點樣發生咗，咁啊好似就係話想開一個新嘅足球節目。如果我冇記錯啦。就係想開一個新嘅足球節目或者新嘅足球節目線，因為當時香港人網咧就係男性觀眾比較多嘅，好有趣。因為始終關於一啲時政嘅嘢啊嘛。咁咧就係當時又想引入阿袁文傑啦，呢個肥蘇啊咁樣啦，咁所以亦都令到我係完全唔識傑斯仔啊、阿迪啊、Kelvin 啊佢哋嗰條線，即係反而我係認識阿肥蘇啦。咁啊之後亦都有偈傾啦。咁 OK 咁樣啦，咁就因為佢哋呢個足球嘅節目咧，其實就係最先啊，即係呢個叫做網媒嘅分裂出走。如果你哋記得嘅話，足智多謀，其實大家可能咧，即係 YouTube 世界依家你 search 翻，你都可能都八卦嘅嚇，都可能聽得翻發生啲咩事嘅，即係大概都係啊個矛頭就係指向老蕭，就係話老蕭想踢走一班嘅節目主持啊，咁解啦。咁結果就咁既然等你踢走之前，屌我哋自己走先啦，唔撚撈啦咁樣。就係咁啦，所以其實好無謂嘅，即係我覺得就嗰樣嘢。不過 anyway 啦，網台始終係一個好有趣嘅事情啫，即係呢個亦都係可以輕輕講一講先。網台嘅一個轉變究竟係點咧？就係網台基本上咧就由呢個2008年開始啊，當時就講緊呢個民間電台阿牛咁係嘛，即係一個大氣電波咁，但係佢哋就用一個非法嘅大氣電波嘅做法去做一啲傳統嘅節目啊，咁樣咁咧。目的就係要同主流對抗咯。網台嘅產生其實就係要同呢個傳媒嘅主流對抗啊嘛。呢個如果你稍為有跟過，或者亦都坦白講年紀有翻咁上下少少嘅話，其實你哋一定就會好清楚呢件事嘅啊。網台嘅崛起就係要同傳統嘅主流媒體對抗，呢個好清晰嘅根本係。所以一開始就係由一班基本上都叫做有知識、有見識或者有把口嘅人嚟去擔呢支大旗。咁所以 that's why 啦，咁曾健成啊、阿牛啊，當時就係因為佢有一啲嘅政黨嘅背景啦，佢係一個政治人物啦，係嘛？咁然之後仲有蕭生啦，係咪？咁當然仲有一班即係做一啲係嗰啲叫咩社運人士啦。咁你仲有長毛啊、毓民啊呢啲係嘛？咁都係啊，佢哋係一啲叫做即係有知識或者有見識，或者佢係有需要啊，即係因為佢係有政黨啊之類嗰啲，佢要宣揚佢嗰個政黨政治嘅理念啊嘛，啱唔啱？咁好啦，咁慢慢演變落去咧，就變成咧就係咁你始終即係有同佢一樣咁樣嘅 setting 嘅人，可能好多，但係唔會個個都跟啊老蕭、跟啊毓民噶嘛。咁你變相慢慢再吸嗰一步，你要想擴大個觀眾群，或者你想擴大你哋嗰個成條 team，你就變咗咧就係唔一定要同 level 啦，可以向下邊嗰個 level 着手啦。咁下邊嗰個 level 係咩咧？就可能就係一啲淨係得把口嘅人 ，OK， 冇都唔屌字都唔撚多識寫一隻嘅咁樣，係嘛？咁即係例如小弟咁樣，咁當時係嘛，畢完業冇幾耐咁樣，咁入去噶啦，咁我哋咪就係呢啲人咯，係咪？係嘛？咁當然亦都有另一批啦，嗰啲就係強啲嘅，佢哋係有一啲專業嘅技能，而並非政治時事嘅嘢，亦都唔一定係話一啲好學術性嘅嘢啊。例如好似肥蘇咁樣，肥蘇人所共知啊，大家都知道。呢條友係足球資料庫嚟嘅，係嘛？咁呢啲專才嚟啊，其實就已經係咁，所以咪需要佢咯。潘聰鬼王咁樣，咁冇呢一科噶嘛，大學係嘛？咁但係佢有個經驗，佢做恐怖熱線咁耐嘛，大佬呢啲又係專才，所以網台需要佢，啱唔啱？所以其實網台第一批嘅人一落嚟之後，就係好似我哋呢兩批啊，第一批就係專才，係嘛？但係並非一定係學術題目嘅。係嘛？你賭波賭馬節目嗰啲都喺當時應運而生嘅。咁另一批就好似我哋呢啲啦，純粹有個熱誠有把口，但係唔知自己做緊乜嘅，咁樣咯，係嘛？咁當然啦，再落嚟嘅，慢慢演到今時今日就係就更加廣闊啦，嗰條線就係嘛，更加廣闊嗰條線就係，總之觀眾想聽乜，我就可以做呢一個主播去做啲乜。你哋想聽是非我就去做。你哋想我屌呢個屌嗰個，我就去做，係嘛？之類呢啲。OK， 咁呢一個嘅黃毓民同蕭若元嘅分裂啦，呢個又講過啦。咁最好笑啊，跟住之後就係黃毓民同黃洋達嘅分裂啦，呢個又係相當好笑啦。
阿莊嬲就話，好似話個足球節目要賺到錢要自己分咁。哦，咁啊，你嘅記憶力比我更強啦。嗰件事就即係好似都係關於錢事。跟住蕭山係認為有問題，係冇錯，蕭山係認為有問題。咁呢個毋庸置疑嘅。你問我，如果作為一個營運者嘅角度嚟講，當然我都會覺得有問題啦。嗰樣嘢係咪？除非本身一早雕好，係嘛咁樣咯。OK， 咁好啦，咁毓民同阿黃洋達嘅分裂咁樣，咁呢個就係當然係因為選舉嗰啲嘅事情啦，係咪？咁但係你會見到啊，即係網台就係咁噶啦，網台就係總言之一定係有分裂或者對立或者出走嘅事情，只不過嗰件事情係乜嘢啫嘛，係咪？即係究竟出走嗰件事情係乜嘢啫嘛？